lift 哥真係好神奇嘅。咁樣咧，我本身咧係一個腸胃有好大問題嘅人嘅。咁我其實就大概2年啦，都要去入醫院做個 endoscopy 啦，因為我本身嘅腸胃係特別懶嘅，就唔做工嘅。所以我食開 lift 之後咧，其實一日都有2次嘅去廁所。咁我便秘問題就係相當之嚴重㗎啦，之前。咁而家就改善咗啦。跟住仲有就係個面啦，因為當你個肝唔好嗰陣時，個面其實好多斑嘅。咁我啲斑咧就，佢又唔係嗰啲人哋話咩雀斑啊，但係佢又唔係喎，佢就係咁樣一笪咁咯。之前，所以而家你睇個面係咪好滑咗咧？又光咗。其中嘅咧就係一個口氣啦。當然你肝唔好嗰陣時，其實係口氣啊，口氣嗰度改善咗啦。仲有一個鼻鼾咯，打鼻鼾。咁我自己唔知噶嘛，鼻鼾係咪？就我仔咧，以前咧就朝頭早起身咧，即係5、6點，因為有時好夜瞓。咁5、6點嘅時間係最瞓得最冧嘅時候啦。咁以前咧，我仔都會喺門口度聽到，我媽又嚟啦，嘈死人啦。So 但係而家咧，佢哋講，好掂咗啊，真係冇咩聲咗，所以呢個係好好嘅一個反應。